好，大家好，大家好。咁啊，再一次見到啊，劉老師、劉文輝老師啦。Chris 早晨，嗯，你啊晚喂，安。午安，早晨，係3月1號啊你，係啊，321啦，真係驚慌啊，因為打仗啊出邊。咁咧，Chris 今日咧會講咩咧？就當然講最新鮮滾熱辣嘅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政治啲啦，就係美國以色列正式向伊朗開戰，揼伊朗啦，伊朗就反擊啦。咁啊，唔知發生嘅最後結果如何，但係就揾阿 Chris 就話，哇，下禮拜啲市場啊，金融市場會有咩震盪啊？定係長定短啊？呢場所講嘅戰爭嚇，等阿 Chris 講。第二樣嘢咧就哇，呢樣都係講咗幾個月嘅啦。其實開始嗰陣時候都係上年年尾開始十聞到有啲月尾啊，嘢關於係啦個私募基金啊、私募市場貸款嗰啲嘢啦。咁啊喺2月嗰陣時候咧，美國個私募貸款嘅龍頭大哥咧，就有啲條款就佢有啲所講嘅嘢咧，就基金啦，好似話唔俾人 draw 嘅啲投資者唔知點啊，咁啊大家覺得梗係資金問題啦，同埋佢賣嘢啊嘛，佢賣咁啲資產添嘅。咁啊，anyway 啊，跟係，住咧就睇英國星期五咧有啲金融機構咧有啲事發生咗啦，咁啊股價大跌啦，美國就牽連到美國連高盛跌成7%嘅嚇，咁一陣間大家睇我知道啦。咁啊依個樣嘢咧，其實大家唱緊咩咧？係咪金融風暴嘅開始咧？有啲人講緊呢啲咁嘅東西，即係啲末日論又走出嚟啦。咁啊，一陣等阿 Chris 嚟分析啦，因為佢非常有經驗對呢啲咁嘅金融震盪啊。咁啊，anyway 啦，咁啊，等我喺阿 Chris 介紹之前咧，我好快講，我哋冠名金融學院咧有個美股特訓班咧，就嚟開始啦。咁我哋係會收靚嘅，收啲人到嚟翻嚟讀書。咁啊，如果想知道而家將會有啲所講好勁嘅震盪啊，或者冇乜震盪啊，係即係睇翻美國嘅情況咧，你真係要學啲實戰經驗嘅嚇。咁啊嚟讀醫科啦，咁啊有興趣可以嚟讀醫科，咁啊只要報名就得噶啦。咁報名表咧就擺喺呢條帶嘅 description box 入邊啦。咁啊報咗名交埋個所講本表俾我哋交學費得啦。咁我哋公民學院咧有4個嘅投資會嘅，第一個就係香港股票投資會，另一個就係股票組合投資會，股票組合投資會就係教你點樣砌一啲叫組合，就擺啲股票入去，有我哋供應嘅選擇俾你哋㗎。咁啊詳情擺喺入邊嘅嗰個方面睇到啦。另外最後2個投資會就係美股投資會同埋美股策略投資會，咁啊詳情咧就係可以喺入邊嗰個方睇到嘅。咁美股投資會就係主動啲啊，阿 Patrick Sir 同我做節目就介紹一啲股票啊、投資啊價，你又可以問問題。另外股票策略投資會咧就係你會收到一啲啲比較短線啲用大模型嘅直抽取股票嘅，每日都有嘢醒你哋㗎嚇。咁 anyway 啦，咁啊有興趣就參加我哋以上嘅投資會咧，就啲所有嘅報名表都係喺呢度打入邊嘅 description box 揾到㗎啦。交完啊交個報名表翻嚟包埋錢就得㗎啦，成為我哋會員。OK，咁啊希望見到大家啦嚇。好啦，開始啦。預嗯，約咗佢打㗎啦，呢鑊嘢嚇，我哋知道啦。衝民望咁低，點都揾啲嘢嚟搞嘅。其實對我嚟講，阿 Chris 點睇呢壇嘢啊？美國、以色列空襲就德黑蘭啦、伊朗啊，伊朗就反擊啦，會唔會搞到個中東大戰咧？同埋嗰個經濟同埋金融上嘅震盪會唔會嚟緊咧？嗱，其實我1個禮拜之前我都 WhatsApp 你，我話佢會打噶啦，係，不過咧就褪遲咗1個禮拜，我諗嗯住要上個禮拜5、禮拜6嘅，咁就呢個有好多其他事發生啦，就其實就嗱，第一件事你今次好唔同咧，叫美國以色列軍事打擊伊朗啊嘛，上嗯，次就係伊朗以色列抽伊朗啊嘛，right？係，咁啊有少少唔同嘅。嗱，今次咧上次就以色列為主啦，就其實以色列上次都你話佢贏啦，其實都苦勝啦，其實佢都即係佢嗰個所謂個跌穹啊，Iron Dome 啦，都有啲窿俾人睇到嘅。咁今次之後咧就美國佬行頭啦，咁啊2個航空母艦戰鬥群啦，即係最勁嗰個福特號啊，Jaffa 都去咗。咁但係你睇到咧，佢就唔係好近美國嘅，唔係，sorry，唔係好近伊朗啊，即係嗰個Strait of Hormuz 啊，佢係褪後咗。嗯哼，因為上次喺對付胡塞武裝咧。其實美國嘅軍艦咧係有少少吃虧嘅，因為即係你係高雅人哋，你係瓷器人哋係高雅，係，咁啊係咁掟落去咧，
其實佢咧就知道咧，其實嗰啲 drone 啦就平嘢嚟噶嘛，咁你咪用嗰啲即係100、200萬嗰啲嗰啲即係導彈去截佢咧，其實有少少雷公揼豆腐嘅方法嘅。咁今次點解要打咧？又因為其實講來講去，即係我分析咗好多次啦。其實阿 Trump 乜冇乜，即係佢冇乜 principle 嘅人咧。佢只係諗下，喂，我而家有啲咩問題，我點樣去將呢個問題用第二樣嘢咧去引開人嘅注意力啦。咁啊，佢做啲嘢咧，全部都係 TV show，即係真人 show 嘅 producer 嚟啫嘛。你見佢喺嗰個琴晚2點鐘出嚟講嗰扎嘢啦，幾廿分鐘啊，講歷史故事，講翻係呢個伊朗由呢個沙皇轉做呢個神教主義嗰個背後啊，又佔領領事館啊，屌大部分美國嘅 MAGA 人嗰陣時都未出世嘅，都唔知係咩係嚟㗎係，，right？咁我覺得有少少揼波鐘啦，其實喺度，嗯即係佢揾到個 excuse 去打啊。咁佢冇理由去打人喎，咁人哋又冇打你，咁你只不過話講唔掂數。其實琴日咧就嗰個奧曼政府啊，就有個官員就上過美國嘅 CBS 電視講啦，其實佢哋係即係伊朗係提出咗有少少嘅 concession 啊，即嗯係退讓嘅。就話喺濃縮鈾方面，咁如果佢冇濃縮鈾，咁你咪即係冇嗰啲 material，話唔會做核彈咧咁樣。咁暗示咗咧係喺個會上咧係有啲褪咗嘅。咁點解咧？可能阿侵侵覺得你褪咁。因為佢部署咗太多軍力喺度喎，因為差唔多已經美國一半以上嘅軍力已經喺咗中東。喂，嗰度好多錢㗎，每一日即係唔打都要好多錢啊。咁佢唔打落唔到場啊，即係落唔到台啊。我覺得咁咪係去炸咯。咁又最近而家即係最近講話，即係即係嗰個教嗰個點啊，教神啊，嗰個 Khamenei 係咧係就。最高以色精神列佬話領袖，精神領袖啦，係炸瓜咗。係咁係我嗱，首先我講以色列報道先啦，right？係咁美國政府都係咁講嗱，我咁話事前咧，大家都知道佢一定嚟喐佢噶啦。係咁你如果係伊朗嘅，你係嗰個教神，咁你估你會做啲咩？佢唔都坐喺度坐以待斃啦咩？咁嗯即係我就覺得有少少嗱。如果嗰個聽日或者後日咧出嚟，即係好大量示威啊，即係又叫嗌啊，Death to American 啊，我哋原教旨一定要報仇啦，即係全國發起幾個月嘅哀悼暴動咧，咁就有啲似。如係果唔係咧，我覺得有少少係咪又整場戲出嚟咧？嗱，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有少少，即係你好多 scenario 都 cover 咗啊。咁人哋都話殺咗你百幾個即係個高級軍事領袖，咁你有冇可能咁簡單就俾人行入嚟咧，就懟冧咗你個精神領袖咧？嗯誒、我有少少保留。嗱，我又唔好話佢假先啦，咁啊睇下發生咩事啦。咁係咪啊？咁因為佢死我懟冧咗個精神領袖啦，收隊係咪一個即係所謂收隊嘅藉口咧？可以嘅喎。Right 嗱，因為點解咧？你咁大量嘅軍方去到嗰度，你喺度講落嚟，佢又話：哎呀，你哋出嚟推冧個政權啦！嗱，呢個一個非常壞嘅先例嚟嘅。咁即係嗯美國就叫啲人咧懟冧去改變人哋嘅政府啊，即係叫啲人。咁呢樣嘢咧做得好差㗎，right？係啊咁呢個係一個先創咗一個先例啦。咁即係話第時所有國家大嘅國家比較大啲，雖然唔夠你美國大啫，可能有啲仲大㗎嘛，right？出嗯嚟話我要隔離嗰個改變政權，我同佢一樣啫嘛，right？我唔係中意你啊咁啊。咁係咪好事咧？的而且確唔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如果你美國軍隊唔即係 foot on the ground 咧，係冇辦法即係改變個政權，即係好似委內瑞拉而家都係一樣啫，冇分別啊。咁佢哋一個你可以話自己claim 呢個自己講我好成功啊，好勝利啊，我嗯劫咗呢個馬杜羅咁啊點啫？咁委內瑞拉人民係冇好到喎，冇改變個政權。
咁今次伊朗又係搞嗰樣嘢啦，你知嗰啲即係嗰啲係全部都係 TV show 嚟啫嘛，即係我覺得大家唔需要太緊張，因為咧美國佬啊係唔敢派兵入去嘅，因為一死美國兵咧就大件事啦，因為佢係冇國會授權嘅，佢唔可以傷人嘅，佢只係做場 show 啊，最好好似上次咁樣，所以我覺得幾奇怪咯。咁咪一路炸咯，咁咪即係炸嘅話，咁咪即係剷平佢話，我恢復個夷平佢德黑蘭，去翻嘅1950年嘅，咁伊朗人民痛苦咗，冇乜得益嘅，right？咁如果伊朗要即係 inflict 啊，即係增加啲痛苦落全世界咧，佢咪攻擊佢隔離嗰啲人咯。沙地阿拉伯喺隔離喎，咁如果佢去懟佢嗰啲石油設施，咁點咧？或者喺個Strait of Hormuz 嗰度咧，係封鎖個海峽，咁啊冇油出，咁油咪升到100蚊，咁咁我都係冇嘢食嘅啫。你已經炸平咗我，咁係咪咁咧？咁所以呢個咧就拭目以待啊！我覺得就唔係一個即係佢講得咁易咯，同埋好似即係以色列個首相咁啊，納坦尼亞胡講啊，改變政權啊，咁你係咪又去改變先？如果你話我而家派10萬軍入去，即係德伊拉克即係德黑蘭進軍伊朗，改變政權，我統治佢咁樣啊，咁又唔同喎。係，所以我覺得呢個咧就幾奇怪，同埋都係我覺得就一啲都唔奇怪，因為特朗普做嘢不嬲都係咁樣噶啦，佢就係諗下啊，我而家整一個最即係全世界人都集中注意嘅嘢事，咁我啲國內啲經濟問題啊，嗰啲 Epstein file 啊，嗰啲冇人講咯，因為而家係戰爭時代啊嘛，戰爭時代總統係最大嘅，咁係咪咧？嗱，真係大家嚟睇下。嗯我就覺得你咪至多玩一個禮拜，你點玩啊？你而家係全部嘢要由美國本土運過去。嗱，最重要今次咧就美國嘅盟國啦，係冇幫手嘅喎。英國佬又唔俾佢喺啲基地度即係參與停機啊。咁你全部空中加油3次喎。如果你用 B2 嘅話。係，咁你呢個係好嘥錢喎，大嗯佬，你隔離嗰啲咩巴林啊嗰啲唔夠膽，即係咁。雖然你有美國軍事基地喺度啦，咁如果伊朗發狼戾嘅話，咁佢咪懟你嗰啲咯，即嗯係攻擊你啲。咁唔係攻擊美國嘅軍事基地喺嗰啲地方，係攻擊嗰度政府喎。嗯咁啊大件事啦，咁就變咗就係中東內戰啦。咁如嗯果中東有戰爭咧，搞咁亂咧，對美國係咪好處咧？我又唔覺得有咩好處咯。即係所以呢個咧，我覺得特朗普係想有一個叫做快速嘅 quick win 啊，嗯勝利。總之好似委內瑞拉咁啊最好啦。咁佢而家殺佢話嗰個精神領袖已經係被 eliminate 咗，取締咗，或者係已經係殺咗啦。咁係咪可以正式宣布鳴金收兵咧？咁可能係都未定嘅喎。咁大家要睇下佢講咩，佢日日都會出嚟講嘢㗎嘛，日日都會有好多呢個True Social 上面嘅講啦，而家又打成點啊，乜乜乜啊咁嘅，即係總之佢係要勝利，又要冇人損傷，又要有 impact 嘅勝利。咁啊嗱，佢叫嗰啲呢個伊朗人出嚟推翻個政府啦。咁正所謂有個好著名嘅人講：You have no gun，咁你點樣推翻嗯個極權嘅政府咧？呢個都要風趣啦。所以我覺得咧都係悲劇，即係一係，個悲劇。咁啊變咗嗱，至於咁樣咧，就中東一定亂嘅。最重要咧就睇下伊朗隔離嗰啲，你知大家有唔同派系嘅回教人噶嘛？咁嗯佢哋嘅反應係點咧？係咪好明目張膽地去幫美國政府啊？或者係點咧？係唔係伊朗政府去喐佢咧？咁第二就注意嗰個霍爾木茲海峽，即係有冇封閉？油價係即係升咗70幾蚊啦，咁而家會唔會上過80啊，甚至去到100咧？
咁如果嗰度出事咧，係一定會嘅。咁如果出事一拍嘅話咧，咁美國個通脹就會好勁嘅，係冇嗯得解釋，冇得救啦。因為你雖然你有委內瑞拉油啦，因為你個世界性油價上嘅話咧，嗰啲油都係貴㗎啦。咁佢點樣 off ramp 咧？佢即係慢慢搞翻落嚟咧。我覺得佢係 showcase 嘅啫，即係係佢絕對唔可以，絕對唔會啊！即係將美國帶入另外一場長久嘅戰係爭，亦都冇權，因為佢一定到時咧一定要去國會。國會咧，佢個 mega 嘅最大嘅支持者咧，就係一種叫孤立主義嘅人，係唔中意美國咧。去搞呢啲咁嘅世界嘢，佢今次咧只不過係利用咧分散注意力嘅，又叫做即係不嬲，我都用佢 tactic 就係 flooding the zone。嗯即係總之係咁好多嘢，搞到你咧即係應接不暇，都唔知佢喺度搞乜。其實搞嚟嗯搞去都係搞嗰樣嘢啫嘛。最緊要睇下佢有冇派即係步兵或者係派散兵，真係嗯入去呢個伊朗嘅土地上邊。咁你見到以色列都冇咁唔夠膽咁做，咁嗯，我覺得佢嘅機會係更加低咯。即係因為好啊好，你知啊。呢啲美國佬啊係白人嚟噶嘛，好易認噶嘛。你係去到伊朗，你唔係話同色嘅人包頭啊咁樣。喂，如嗯果死得十件八件嘅，咁佢哋一定會出嚟 show 俾人睇噶嘛。係咁好大劑喎，所係以就大家又唔使咁緊張。即係。係我覺得呢係 show 嚟嘅，TV show 嚟嘅，唔會咁搞個好耐。金融市場咧，譬如而家睇個 Bitcoin 咧就唔係好大震盪，添仲升緊添而家。翻嚟點樣咧？就啲股票市場，你估受唔受到呢啲咁嘅政治環境影響咧？個地政治因素咧？嗱，我話俾你聽咧，金融市場有兩類人嘅，有類人咧就一定會話：哎呀，死就死啦，今次大鑊啦！嗯嗯，咁嗰啲咧就大家都要留意個油價，油價會通知你一切。係，咁另外一類咧就tackle 啊嘛，你明知佢會 tackle 啊嘛，so 嗯 far 都係 tackle，right？咁啊留意佢有冇 tackle。係，right？咁我就會留意油價，因為咧油價好快嘅。如果一封鎖嗰個海峽咧，咁就大劑啦。嗯 right？咁其實佢唔使，即係伊朗唔使點樣打啊，佢直接喺嗰度咁啊，得閒炸沉兩架油輪，咁你咪玩完咯。咁你嗯油價自動飆噶。咁所以留意呢兩樣嘢啦。喺個金融市場咧，一定有呢個有兩批人嘅，有啲人就會好擔心，有啲人就覺得佢會 tackle。咁啊，嗯，睇你喺邊邊啦。因為今次佢個盟友啊，傳統所有盟友啦。除咗以色列之外咧，差唔多冇人幫佢，即係冇人係計企埋佢邊，所以邊會邊人再同博睇埋佢同佢打仗啦？你黐線咁㗎！你打得幾耐啊？你個誒美國，誒，你睇下佢打一日，我係啊使去燒10億以上，係啊咁你係啊玩得幾耐啫？係咁你最啊。多咪玩兩三個禮拜就係玩完係啊啦。係啊，所以你係啊，你意思真定你加拿大首先都會同你出兵啊！近時加拿大你出兵我出兵，而家你傻睬你傻，即係其他啲人睬你傻，出口術。跟住係啊係啊，全部人都出口術，你好啦，得咁你連啊，英國佬嗯嗯，最 close to 啊都唔會嘅，都唔唔會㗎制嘅，所啦，唔以會㗎啦，呢壇嘢唔會㗎啦。喂，咁股票市場點操盤啊？哇，上次炸咧，我記得咧就一炸咧，佢都有喐過美國嘅，佢射一啲彈過去隔離嗰個國家就唔中嘅，就好似係應該係約旦唔知約旦咩啦。總之 anyway 就但係翻嚟嗰度第二日咧，即係開始咧就升嘅市呢度，因為嗰啲 uncertainty 就話，喂，知道你會打啦嘛，而家打咗啦，咁但係依度咧就個大型啲嘅，因為美國直接係射啦嘛，砰砰砰佢又反擊啦嘛，咁你嗰個市場係好似上次咁會即刻翻嚟彈咧？上次彈得好勁㗎，嗱，我又覺得唔會彈，因為咧係咯，而家啲人都嗯摸唔清呢個伊朗會點反嗯應，係因為咧美國設嗰啲咧佢用 Tomahawk。
即係差唔多係係即係 Scud 咁樣，嗰啲好鬼係貴嘅嗰啲係同埋佢話伊朗有呢個IBCM 啊嘛，即係係呢個呢個彈道導彈，即係可以洲際彈道導彈，咁嗯其實就冇嘅。咁其實好多嘢都係即係佢講佢有啫，其實係就即係我覺得最主要如果 confirm 咗呢個精神領袖消失咗，唔好開係死先啦。消失咗嘅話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誘因可以 off ramp 嘅，同係咁埋睇係油價係最緊要睇佢係咪即係伊朗政府係如果係攬住一齊死咧，佢一定封鎖咁當然呢個 啦，Strait of Hormuz。係啊佢暫時未做嘅話咧，即係係證明咧佢都唔係想行到最後一步。係咁就大家就又唔好話瞓身落去買嗱，呢啲嘢咧就你唔知呢啲政治嘅嘢咧係係唔知道，可能個神棍個仔或者邊個仔突然間出嚟話我哋要打聖戰啊，咁你就大 Q 嗯惡噶嘛，係你唔知係佢哋係嗰啲 organization 諗乜啊，因為我哋係唔識嗰啲對外呢啲嘢，咁我哋就我都不嬲不變應見萬萬變，變啦，係冇錯，暫時好睇睇。好啦，咁睇下大家呢樣嘢係點。大家喺留意我池講嗰幾邊咧，池樣咯。邊啦，睇個池邊睇啲人哋會滑浪啦，我哋唔好理佢啦。咁啊，anyway 係啊，最緊要就睇多一兩日先有變化先喐啦。嗱，而家講翻去啦，嗱，實實在在啦，星期五就真係發生咗啲事，咁就英國嗰邊咧有啲金融機構出咗事嘅，咁就都今日講嗰下咧，講到私募貸款嗰邊嘅啦。咁啊，但係美國咧，實際喺2月嗰陣時候咧，個私募貸款一個龍頭嗰度咧，就實際咧就將有啲投資者嘅資金咧就唔經拎走嘅，話唔能夠 draw 嘅。咁呢個條款咧就反映咗市場上咧就話可能佢個流動性係有出事。當然你個流動性出事啦，而家你睇埋 AI 殺埋啲軟件股啊，講緊話估值大跌啦，咁佢啲抵押品咧當然有影響啦。咁啊亦有啲金融機構傳出嚟有事嘅。咁啊，anyway 啦，咁而家好多人咧吹到咩咧？吹到就話哦，而家其實咧就係一個所講嘅私募市場入邊嘅開始反映緊一個叫做金融風暴嘅嚟緊㗎啦，一個 early stage 啊。但係同時星期五咧就出過一個好差嘅數據，PPI 就升嘅比預期多嘅。咁啊，呢個兩下衝擊咧就打到啲美國金融機構咧，尤其股票市場入邊，我哋講啲大嘅銀行咧，嗱。Goldman Sachs 咧就跌得好金啊，7%。嗱，花旗 Citigroup 咧亦係跌嘅。咁其實好多銀行都跌，咁就英國又有啲銀行跌得好金嘅。咁呢個你睇法係咪要好小心咧？呢次就睇住啲銀行股係咪會繼續跌落去啊？定係點咧？定係會唔會影響到成個美國股市開始嚟一個大回吐咧？嗱，我10月中嗰陣時嗰個 Bitcoin 嗰個大震盪之後咧，之後我差唔多12月都同你講過，我話個即係 private credit market 係嗯，有啲問題嘅。係咁即係有啲唔係幾好彩啦，可能講中咗。嗱，今次個事件係乜嘢咧？上次就係借咗俾啲咩整車嘅公司啊，或者係嗰啲係啊，俾嗰啲低 credit 嘅人啊，嗱，咁都即係有誘因啦。嗱，今次咧就即係有啲鬼鬼地啦嚇。係啊，點解咧？事源嗰間公司咧係一間英國嘅公司，英國嘅 mortgage 嘅公司，佢係專做啲咩咧？專做啲係 buy to let 啊，即係其實英國有一種 mortgage 出嚟買嚟去租俾人咧，就唔還息唔使還本嘅。係 right？即係你其實咁佢注重咧就唔係淨係做即係私人物業，即係 residential market，其實佢做 commercial property 嘅，你都可以買啲咁嘅嘢應該嘅。係咁佢事緣咧就話呢間公司都唔細，咁佢咧就做咗咧，我睇過佢咧就 claim 咧就去兩間公司借錢，用同一個抵押品。因為嗰啲通常都係因為我好多年前佢幫我借錢買咗，咁佢而家有舊物業咪租咗咯，可能租咗3、4年啦，咁咪有 steady income 啊，即係 rental income 入嚟，嗯咁佢有 valuation 有成咯，咁佢攞去借錢，咁佢借乜嘢咧？就借一間 Apollo 嘅private equity fund 下邊嘅一係個私募貸款，咁另外一間咧就係花旗嘅，right 大嘢嚟嘅喎。
咁其實所有呢啲咁嘅私募嘅 private credit 啦，我叫財仔啦，香港我叫財仔啦。其實佢啲嗯，資金來源咧，全部都係大銀行嘅 off balance sheet 嘅嘢嘅。咁喺上次嘅即係第四季業績啦，其實 JP Morgan 咧，Jamie Dimon 都俾人問過啦。咁嗰日佢有 write off 咗7億，佢話有一隻老鼠啊嘛，有 係好多曱甴 cockroach 啊，啊嘛，有曱甴啊。咁係佢話咁跟住嗱，咁呢個就反映咗咧個問題喺邊度？問題而家就連鎖落去 Oracle 啦，因為嗰啲 AI 嘅公司啊，譬如嗰細啲嘅所謂嗰啲做嗰啲 cloud 嘅 operator 啦，佢哋全部都係問呢啲咁嘅私募基金去借錢嘅係，right？嗰啲叫 private credit。咁係最近嗰1、2個月，即係12月之後啦，開始好 tight 啊，即係 Oracle 之後咧已經借唔到錢啦。係咁而家爆出嚟咧，就話呢間英國嘅mortgage 公司咧就借2次，咁就借咗2.7個 billion，咁就其中咧就佢話佢嗰個資產值咧其實就得唔知20%，即係唔係咁值錢嘅。咁就其之錢咧就好似話有管理階層走咗路，咁係有 fraud 啊，有欺詐成為出現嘅。嗯咁係咪咁咧？咁而家啊，即係當然英國嗰邊就開始做啲調查功夫啦。咁而家就 take 咗 administration 啊，即係接管咗間公司啊，英國金融部門。咁啦，因為巴奇 involve 啦，同埋呢間即係所謂嘅 Apollo 樓下嘅 private equity，咁都係一個相當大嘅美國嘅 private equity。咁就有人聯想咧，就話喂，好似唔清喎。咁我有啲同意嘅。我認為呢個私募即係所謂嘅財仔啊，private credit market 咧，始終個透明度欠嗯高啊。因為呢啲全部 off balance sheet 嘅嘢咧。咁嗯，就要等嚟緊個業績公佈啦，嗰啲所係有大嘅銀行啦，都會俾人問呢個問題㗎啦。係咁佢哋就差唔多要浮上水面。咁係咪會去到一個所謂嘅 systemic risk 咧？我唔知道。就而家咧就驚佢所謂嗰啲錢咧 liquidity 有問題，但係 so far Fed 嘅 overnight count 咧又好似唔係好似咁。係咪咁？人哋話係呢個係一個 build up 嗱，咁我覺得就好難講嘅呢樣嘢就話，而家係嚟緊會有一個好大嘅金融風暴，有啲人甚至咁講嘅咁嘅，係咁大家就變相你睇今季嗰個金融股開季升完之後咧，星期五嗰下震盪啦，係啊，搏落嚟啦，勁㗎。少不勁啊！呢個係有啲問題嘅，即係 smart money，即係嘅聰明錢啊，永遠行先嘅。不過 Chris 啊，咁我覺有個嗯圖咧望一望啦，唔知你望到個圖啦。如果我睇翻佢個隔夜回購咧，喺亞洲咧係零嘅，冇人用到個隔夜回購，喺個年報咧係，就反而就令我安心少少。因為通常有唔係咩我都睇過呢係啊，個都係，我又覺得唔係好得，但係個唔係好勁問題就係嘅，我覺得唔係好勁。通常呢度最快反應嘅咯，係啊，但係你頭先講咧，啲私募基金咧就改變咗嗰個贖錢嘅規矩，係係佢就預嗰唔係唔個啊嘛，預贖嗰個大嗰個龍嚇頭啊嘛，嗰個就嚇親人嘅咁。嚇。咁佢又改變咗啲嘢，咁佢就係話即係 delay 下啫。我諗佢唔敢係唔俾熟嘅，咁可能係係改變咗。咁改咗規例嗱呢咯，個比以前緊啲咯。大家真係要小心，即係呢但係佢賣嘢啊個 嘛，佢賣咗資產啊嘛，所以大家都啲店又唔使賣資產，攞套現嚟搞啦，係咪啊？即係佢即係流動性啦，永遠都係驚佢流動性即係一緊咧就會有問題嘅啊。嗱賣資產要睇下個資產係賣賺定蝕咯，係咪左係手交右手咧咁係樣？係嗱呢啲好多呢啲嘢會出現嘅，嗯咁我就一定係會反映翻去大銀行上邊嘅呢啲所謂嗰啲二級財仔咧，係上唔到好大身嘅，因為咧始終都去翻嗰啲大嘅私募基金，一係第二咧就去翻大銀行。咁嗯哼大銀行來來都係數得出嗰10間8間咯，咁係啊嚟緊就金睛火眼睇佢哋嗰個業績公佈同埋嗰個資產有冇減值啊？有冇係即係 special arrange 有啲 note 俾人啊？不過係有啲擔心啊，我都覺得有啲擔心，但係亦都睇到喺個
科技股嘅市場個股價反映咗，因為咧嗯，好多公司都借唔到錢嘅，而家係係咁你睇到最近最近呢樣 OpenAI 都 係 OpenAI 上個禮拜都將嗰個季度嚟緊呢幾年嗰個 expense 啊個投資係減細咗好多嘅。係係咁加埋咧就同呢個最近呢個 Anthropic 同埋呢個財呢個 DOD 啊，即係呢個 Department of Defence 或者係 Department of War 講唔掂數嗰單嘢都令到嗰個所謂個 AI 發展咧又有少少棘咗喺度。咁 係 anyway，我都覺得大型銀行股係要金睛火眼睇清楚。因係為似乎係咪咁樣令到同埋個 PPI 咧，上個禮拜個 PPI 都升咗，咁係咪減到息咧？呢個好多啲咁嘅個問題出現啦，好似係向一個係啊嗰啲 force 咧向一個唔係一個好嘅 tailwind 行，係向一係個唔係幾好係嘅地方行。咁係但係我又覺得美國嘅通脹應該唔會太高嘅，始終而係家嗰個失業率都係maintain 啦，就唔好話佢升得好高。咁我唔覺得嗰個咁關稅嗰度而家又更加混亂啲啦，因為又要等150日之後先知道係發生咩事。咁係咁好多嘢都係不利呢個特朗普政府嘅。咁嗯所以會有呢個入侵伊朗咧，即係我覺得佢係係即係純粹都係即係將嗰個視線轉移嘅。咁呢嗯樣嘢就唔會搞好耐嘅啫。咁但係咧係就反而大家要留意下個金融市場、大型金融機構喺呢個私募個 credit market 有冇選手？係如果選手得勁嘅話，哇！2008嘅啲人話會翻版，咁我梗係唔希望啦。但係大家都個要有個機會唔係好高準備，啦，因為應該你睇就唔唔高唔嘅，因應該就唔係好為夠啊。佢嗰個係龐大，但係問題就嗰個 shadow banking 咧，其實Fed 都有睇嘅，嗰個啱有啲價值啦，佢因為最緊要睇到嗰個 SOFR 同埋嗰個 interest rate on reserve balance 喺26號，即係星期四咧係冇乜勁升嘅，係高過零，係高過零少少啫。不過唔知星期五啦，我睇翻嗰啲 SOFR 嗰啲 futures 咧又冇乜改變喎，所以變咗我就唔係好暫時睇到啦，但係一定係有影響，但係個影響性係咪已經係唔係咁勁咧？就係拭目以待，因為呢啲係會有發展啫嘛，呢啲嘢，知佢即係跟住係，嚟嘅續後嘅發展咯，嗬，小心啦，其實我覺得係，原本上半年就好寄望於金融股推動個美股市係場嘅。啊，咁而家就即係少咗一個 tailwind 啦，咁係啊，就大家可能我都維持今年上半年咧，美股都係咁樣唔上唔落咁係樣啦。又係我覺得就係係等下嗰係，啲清除咗好多，我諗要睇即係第一季嘅業績，即係即係差唔多5月開始公布業嗯績之後咧。咁會清晰一啲，究竟美國個銀行喺嗰個所謂呢啲 off balance sheet 嘅 debt 嗯，同埋個 liability 嗰度有幾係啦，個 exposure 有幾大，right？嗯咁如果冇嘅話，咁就應該可以下半年應該可以減息1至2次嘅係，right？冇錯。咁咁係啊，咁如果唔最緊要係咧，最緊要通脹啦，最緊要通脹嗰度唔係好似 PPI 咁嘣咗上去啦，咁但係機會唔高啦。你睇翻嗰啲 CPI 數字都唔高我都覺得嘅，嗬。咁啊係啊，唔夠，PPI 嘅，就略高所以少少，但係就唔係係啦。都唔係 CPI 咁嘣上去㗎嘛。嗰啲係，但係我知因為上高上游啲價格好 volatile 嘅，個月與月但係咧，變動嘅大家要好多啊。小心啦嗯嚇！大家要小心嚇，因為而家出咗英國嘅財務公司嗯，係涉及美國嘅私募嘅 credit market，我唔排除係啊，有其他國家，right？有有譬如有，一係定會嘅，一定會嘅，一一定會，但定會去，所以係咁咁一定會，呢個係咪一個 contagion 咧？即係一路咁樣落去咧，唔知道。一定會。啊，咁但係。所以大家要有心小理準備心啦，咯。睇住啦，睇住啊！最緊要其實就係睇翻嗰個 SOFR 嘅變化啫。因為 liquidity stress 咧，最緊要睇翻個壓力㗎。佢好容易浮現喺嗰啲數字嘅，即係等於10月、9、10月嗰陣時，突然間嗰條
嗰個sofa 係抽得好勁啊！哇！你睇到啲股票會佢調整就知㗎啦，因為佢嚟緊㗎啦，嗰啲數字係暫時睇唔到，27號星期一先知道27號個數字係咩。我哋及緊㗎，我哋有乜冬瓜豆腐通知你哋啊，唔使驚啊，我哋都及到緊要嘅及住。最好啊，因為我都係即係我哋話齋，聯儲局係應該心裏有數嘅，係因為呢係啲咁嘅 exposure 有幾大咧，佢一聲號令之下咧，佢係全部知嘅，因為嗰啲係啊銀行會係啊，要佢要報上俾佢嘅。交嘢俾你主要睇交㗎，佢交哋冇係，得。所以係咪好大陣仗咧？我又唔覺得，但係咧就都要小心，因為咧我唔知道，反而嗰啲歐洲或者歐西美國嗰啲銀行啊，即係如果賴咗嘢咧，喺佢哋國家嘅金融市場，可能個影響會大啲咯。嗯，咁啊係，咁啊，即係而家就係星期五，其實拉嗨得勁咧，就係英國嗰兩間嘅，一間就跌，一間就出事啦，另一間就股價就跟住跌10%嘅，咁啊，啊，但係亦就影響到成個美國嗰個銀行嘅信心咯，因為已經好慘㗎啦，嗰啲財富管理嗰壇嘢又搞到佢走埋去嗰啲 AI，咁啊跟住震一震啦，咁震埋依下第二震㗎啦，咁唔知仲有乜震？幫我講啦，呢誒，希啲啊，望冇咁多震啦，但係係啦，似乎上半年都好多嘢震，咁啊，大係啊，好多家坐調頭，穩啲咁。係啊，如果唔係就不變應萬變咯，以萬變係啦，萬變，咁啊睇下食下花生先啦，係啦，不過唔需要長太債孳息啊，用啊。係啦，長債孳息有3.95，某個程度下都好事嘅，不過係咪反映佢有有嘢嚟又唔知啦，呢樣嘢通常避下，真係搞到美國衰退就減息啊，調翻轉頭，不過嗱，機會好低你個美嘅。國長債都反映到係有少少啊，避險啦，聞到有啲你知啊，落㗎啦，係啊，因為跌係啊，破4厘嗰下就好少，即係大家都驚嘅，真係嗬。咁佢哋冇辦法跌得啦，咁快得滯啊嘛，你睇係啊，下。冇辦法啦，所以係，但係好事嘅，唔係三殺咁避落去，誒睇下點先啦。咁好快嘅，如果佢彈翻上去嘅，就證明股票可能反彈㗎啦。咁啊，到時候大家咁唔係嘅，及住呢個市啦，及住個市啦，但係就太多不良因素啦。咁啊，以保守為主啦，大家睇多一兩日啦嚇。咁啊，anyway，係啊，多謝我阿 睇多 Chris 個禮拜嘅，先啦。啊，咪睇下禮拜好啊可能有答案嘅啦，我哋 OK，多謝阿 Chris，多謝你，OK，拜拜，，OK，thank 拜 you，拜拜，拜拜。拜，拜拜。